五星級的家嚇，唔知大家咧有冇諗起一啲乜嘢嚇？我就諗起咧，即係一個嘅廣告啊，都幾深入民心啊！就係呢間嘅某間嘅地產商就可以咧俾你一個咧五星級嘅家，都唔我唔知有幾多嘅人咧都俾呢個廣告去打動啦咁樣。咁我哋都追求咧喺我哋嘅住嘅地方啦，我哋屋企咧都好似一個五星級嘅家咁。我跟住要問嘅就係咁，神嘅家又會唔會有一個五星級嘅家呢？咁樣有人呢就會用呢使徒行傳裏邊嘅初期教會嗰個狀況喎嚇，例如我今日睇嘅呢一段啦，哇係你見到一個狀況呢係好興奮嘅，即係好多人都係願意去加入呢個嘅群體啦。願意委身喺主嗰度啦，好喜樂啦，佢哋嘅心呢係好無私咁樣呢，願意去奉獻啦咁樣啊！大家係一個周圍嘅人呢，都係一個好開心嘅好喜樂嘅一個狀況嚇。有啲人就會話啊，我哋係咪可以需要咧學翻一個咧初期教會嗰個嘅形式啊，或者係運作啊，先至咧會有一咁樣嘅效果嘅咁嘅果效呢？咁樣嚇。即係呢個就係喺當時嘅環境底下啦。咁但係即係我諗，除咗一個嘅外表嘅要學佢啲活動啊，或者學佢嗰個嘅形式之外呢，我諗其實最重要呢係要學佢哋嗰種嘅心態。呢度呢，你翻呢段嘅經文裏邊呢，你其實睇到呢裏邊嗰種嘅門徒嗰種嘅心態係點呢？佢哋係好專心啦，好願意敬畏啦。佢係領受去聽人哋講嘅説話啦，都好單純嘅心咧，咁樣去接受啦咁樣嚇。佢哋係一種咁樣嘅心態嘅。我就諗起咧喺哥羅西書有一節嘅經文就叫做咧心被恩感。即係呢個呢一種咁樣嘅心態，就係當你嘅經歷咗上帝嘅恩典嘅時候呢，你就好願意咁樣去回應。我諗當時嘅一班嘅門徒啊，或者係初信主嘅人呢，佢哋都係經歷緊呢一種咁樣嘅心啊。咁另一個嘅要學嘅呢，其實就係佢哋嗰種嘅持續性喎。經文呢亦都話俾我哋聽呢，佢哋喺裏邊呢係不斷嘅，天天都係咁恆切啊。我諗呢個唔係一時三刻嘅狀況，係佢哋日日都咁樣願意去祈禱、去服侍、去回應主。佢哋唔係交差，佢哋咧唔係好似咧落咗個 order 俾上帝咁樣，而係佢哋一種嘅願意咁樣去擺上。呢個咧喺我哋嘅當中咧，我哋都需要一種咁樣嘅學習持續咧喺神嘅愛嘅當中係。浸泡喺神自己嘅同在嘅裏邊，其實呢個就正正係一個聖靈充滿嘅意思嚇。就好似我哋要煲老火湯嘅時候呢，我哋都唔係就咁呢煲滾啲滾水就將啲藥材咁擺落去。我哋都先要呢係浸一浸嗰啲嘅材料啊，無論係淮山啊、杞子啊等等，我哋都要浸一浸佢，浸腍佢，將啲雜質呢浸走佢咁樣。五星級嘅家唔係淨係學一種外表嘅形態，係願意。當我哋開始願意浸泡喺神嘅同在嘅裏邊，讓主親自嘅去為我哋去洗滌，同埋咧讓我哋嘅心係柔軟喺佢嘅面前，求主俾我哋咧一齊嘅去學習。